我哋就煲一個素齋湯，五子毛肚，佢好有益嘅喎。我哋咧，我哋要揀咧，就好似呢啲咁樣啦，有梗嘅，就唔好似一棵樹嗰啲。聞下，好香啊！份量我自己就其實冇所謂，你大煲細煲。好啦，我哋會加啲栗子、赤小豆、扁豆、生薏米。好，紅蘿蔔、粉葛、粟米滿晒啦。好，最後淮山同埋生一下咗，個半鐘至2個鐘。好啦，呢度有啲少少嘅頭，我哋咧用個隔油，都聞到嗰啲五子毛肚好香啊！哇，煲咗2個鐘啦，哇，啲顏色啊，好靚啊！哇，清甜，鹽都唔使加，好正，哇！